你同你嘅鋼琴學生唱出嚟嘅和弦可以好聽過個鋼琴彈出嚟嘅和弦，因為講你都唔信啊！原來個鋼琴係一直都走音㗎。嗱，呢樣嘢可能好難以置信嘅，而且我發現好多音樂人都唔知嘅，就係我哋現今用緊嘅調音系統咧，係將每一個音都調歪少少，咁先至能夠將所有嘅調都 fit 到入去同一個鋼琴入邊彈到晒出嚟嘅。呢個調音方法叫做12平均律，中意可以 Google 下。我而家亦都試下簡單解釋少少喎。嗱，無論我哋人發出嘅聲音定係一個樂器發出嘅聲音咧，原來都唔係淨係得佢一個根音嘅。原來一個根音上面係有好多嘅泛音嘅。呢啲泛音咧就係好似包含咗其他嘅音咁。嗱，但係我哋睇睇譬如 C 音咁樣啦，一個 C 音所擁有嘅泛音咧，咦，佢好似有個 D 音喺度喎，好似又有個 E 音喺度喎。但係就唔係一個好準嘅 D， 又唔係一個好準嘅 E 啦。再睇睇我哋 D 音裡面有嘅泛音咧，又好似有齊 C、D、E 呢啲泛音喺裡面，但係又係歪少少喎。同樣地 E 音都有 D 音，有 E 音，又係爭少少。咁如果你將每一個音嘅泛音去對比咧，你會發現佢哋差唔多係都有大家喺度，但係又唔係準確地有大家喺度喎。咁點算好咧？大概400幾年前咧就出現呢個12平均律嘅做法啦，就係每一個音都將就少少啦，唔係咁準，但係就因為大家都唔係咁準，其實都唔係太聽得出，或者我哋覺得都幾可以接受。其實我覺得呢件事好和諧啊！咁所以你會發現，有時聽人聲去唱嘅和弦，硬係覺得好聽啲、和啲嘅，仲和過鋼琴嘅。其實係真嘅喎，原來個鋼琴真係唔係咁和嘅啫。咁所以有時你會問啲學生，嗱，你覺唔覺得呢個 chord 好和啊？呢個 chord 就唔係幾和啦，呢粒音同呢粒音就唔係好夾啦。咁有啲學生，你以為佢唔敏感啦，可能佢係敏感得滯啊，佢就聽唔出啦。所以我建議你試下同佢哋一齊唱一啲和弦出嚟啊！就算只係簡單2個音唱個 interval 出嚟都好有用嘅。如果你都想知道我點樣同我啲學生練一啲小練習，去唱一啲好和嘅和弦出嚟，就 subscribe 去我 channel 啦。